K on。哎呀，sorry，而家咬，我將自己攞。食味道你先得俾你。無風話啊，幫佢哋維持有少少不足，不過就呢個真係總監即係或者十一啲精神或者嗰個佢。嗱，因為太多單身，我可以由個人教你其他啲嘢，我明我行。呢一下一轉身嗰陣時，左腳好似少少頭，好似頭縮。跟住跑幾耐好似冇。左右腳。啊好，休息緊。喂，喺邊着黃色衫㗎？一合翻去轉身跟住向前跑嘅時候，即係左腳廿幾有少少咁啊！我縮咗腳，向後力左腳拋差唔多就係啲轉向不足。耍點？試試啊！試試。先睇
我以為佢同我哋講嘢啦，跟住佢跟住咧，我見佢上船壁啦，咁我梗係一齊去啦。跟住我上去咧，佢即係變咗唔一齊。佢兩個難走啦，都落。佢頭先我出去嗰陣時，方面跟住話係因為頭先我睇出去嗰場，即係唔係啊，其實一齊企上少少都係好辛苦㗎。嗰啲我知道企喺後面係仲辛苦啊，其實。係咯，你知道跑咩位？但係其實一個位成個位嚟㗎。好啦。其實我唔係好怕佢嘅，我覺得我仲可以揾到。不過我哋中間嗰個前嗰個路，即係我哋差咗幾腳之後，佢哋一逼緊嗰陣時，你前面嗰個停波，你前面嗰個停波，我哋先行到上去。佢啱好幫唔到等我睇你咯。停到你一邊。先揾多啲人。我腳好長。你又得3分鐘10分鐘，屌你見唔到有跑咩？我幾多搏命？係啊，跳咗先。要你睇落去先，我跑咗好多啊！食屎啦你！你頭先嗰球話時間太長咗。係啊，但係都要向嗰個位停。第一下我下夠力就要收下我。唔係因為我帶中間嗰個人落嗰度啊，你見唔見？即係我走埋去，如果佢跟我嘅話，我條線冇咗咧，你就得翻條線停。唔係，我覺得其實如果你上啲，我就想比較威。我覺得如果後面即係頭先我覺得比較緊，你繼續上我就比較威啲嘛。如果後邊差唔多交嘅，或者話你人。頭先我同你喺右邊嗰球咧，你都跟住我讓咗俾你，我咪直跑你，跟住跟咗。啱入嚟咯，係你啊！喂，我啱入嚟喎。唔係嘛？咁咯，係咪講？喂，不如我插佢5分鐘啦。哇，凍親啊，真係唔掂啊！都收收你。好貴啊！唞5分鐘啊，唞5分鐘。